先投票，打響投票，我哋第一條就係介紹呢一條包寶寶嘅喇叭褲。喇叭褲嗱，如果上個一季咧，你哋有跟到我哋 follow GS Shop 就知道我哋有條咧超級勁嘅喇叭 legging，好多謝你哋，好多客人回購。咁我係黑色、深灰色，但係你都知啦，講秋冬季咧，嗰個真係要收埋喺籠底啦，唔再着啦，咁鬼熱。咁而家你出咗嗰隻好薄、好輕，等於我哋夏天嘅冰涼褲咁薄嘅喇叭褲。7062超級正啊！嗱，呢一個咧又係我哋 GS Shop 同 H5獨家訂製俾大家嘅款式，有你哋最喜愛嘅包寶寶粗橡筋系列啦，咁啊亦都做翻有耳仔扣，大髀兩邊有呢個嘅褲袋，同埋彈性非常之好啊！呢一個咧佢全橡筋，跟住仲要咧做翻呢個中高腰噶啦。嗱，喇叭褲嚟講咧，呢條我哋真係跟咗嗰條 legging 咁嘅 size 做噶啦，個喇叭褲型夠大啊！好多客人中意咧個喇叭褲型夠大咧，着落去嘅時候咧啱咧冚到個鞋面噶啦。嗱，呢一個咧佢係 plain 嘅，你可以絕對咧翻到工又得，或者攞嚟襯搭都超級靚，細至到雙加大，細至雙加大，着翻正常碼就可以啦。同埋最好係乜嘢？有褲袋啊！冇錯。Oh my god！上次咧秋冬款嘅時候咧，你哋話咧係冇袋好唔方便。望住佢笑，好專業啊！菲菲想我哋靚啊！我哋啲樣成個咁樣。因為之前咧，我哋講緊秋冬季嗰條咧係 legging 啦嘛，冇袋啊，你投訴啊！咁而家咧左右兩邊有褲袋，後邊 pat pat 都會有褲袋位嘅。冇錯啦，所以呢一個咧都係咧嗰個叫做 comfort 嘅5袋款，正常5袋款嘅牛仔褲啦。咁佢大髀咧做翻立體貓須噶啦，咁全橡筋細至到雙加大，仲要佢係有皮帶扣啊，好細心。如果你條褲着鬆咗，唔需要驚，我哋攬翻條皮帶繼續有得着。一般我哋賣開呢啲粗橡筋腰咧，2寸高嘅橡筋咧，都好襟使㗎啦。我哋啲客人咧着2年3年都仲着緊我哋啲粗橡筋，我哋叫包寶寶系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真係比較高腰啊，你睇到嘅，冇錯，過晒肚臍位個浪好深。同埋咧，平時你着 legging 咧着唔到短衫噶嘛，而家我就係 show 俾你睇咧，我係絕對可以着短衫露妹啊！嗱，妹位唔會露出嚟，佢唔會走咗個棘位嘅。大家啦，呢條咧我係可以着到中碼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可以做到呢種少鬆，又未去到 legging 咁貼嘅效果，橡筋頭好舒服，拉俾大家睇先。條橡筋腰仲可以有鬆動位置拉到嘅，後邊 pat pat 位咧，佢包得好靚好提臀。咁變咗咧，佢好處咧，前邊呢度咧，佢雖然貼咧，但係唔會熱妹呢個最緊要，因為你哋咧好怕着啲喇叭褲咧，就要下着長身衫，唔係嘅，我着短衫都好睇。好嗱，我咧就着翻正常加大碼 size 噶啦。咁如果你平時跟開我 size 咧，大家自己可以留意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我專登咧就做咗個喇叭褲型咧，我哋係大啲噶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咧。